喂，各位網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嘅 Prop Top。做咩要笠個咁嘅頭嘅？咁呢個係乜鬼嘢嚟嘅？咁因為咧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呢個道具嘅數碼化 （digitization of props） 嘅。哎呀！喺香港嘅朋友咧，其實都應該會比較熟悉呢隻嘢㗎啦。佢咧就係呢個IKEA 裏邊嘅其中一隻公仔啊。阿 Lufsig 啊，呢個係我14年做嘅 product 啦。呢個咧係我自己第一個用呢個電腦去輔助製作嘅道具啊。Computer Aided Design 啦，CAD 啦，咁其實都唔係咩新鮮嘅事嚟㗎啦。即係最原始嘅電腦輔助啦，其實咧就係計算機computing A 啊嘛，即係你攞嚟計尺寸啊、計長度啊、計面積嗰啲咧。你用計數機撳咧，其實咧亦都係等於Computer A 嘅。咁當然啦，我哋就唔會用呢啲咁古老嘅 definition 啦。而家新嗰啲 definition 咧，其實你係用我哋所講嗰啲 3D software 啦。包括咩 3D Max 啊、CAD 啊嗰啲咧software 啦，咁都係屬於呢個電腦輔助嘅設計嚟㗎。再多啲人認識嘅咧，就係即係我身後邊呢啲3D 打印機啦。即係可以你喺電腦嗰度輸入咗嗰啲數據，即係標好一個模型之後咧，佢就會跟你嗰個形狀去打印一件實物出嚟啦。又或者用呢個鐳射切割啦，揦一個形狀出嚟啊。又或者係即係用嗰啲CNC 機咧，你擺一件即係木頭落去咧，佢同你自己撈一個形狀出嚟嘅。咁即係可能有人覺得而家有呢啲咁嘅即係數碼工具啦，做道具咧係會容易咗嘅。呢樣嘢我同意一半啦。即係初頭咧我都以為係會容易咗啊。但係做完呢件嘢之後咧，我就發覺其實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咁雖則電腦某程度可以同你幫手咧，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好傳統嘅道具製作人嘅話咧，其實咧你帶嚟嘅挑戰咧係更加多嘅。首先第一個挑戰啦，就係你要將所有嘅數據輸入個電腦，而且仲要準確無誤啊。首先你要熟悉電腦嘅運作啦，同埋你要熟悉嗰個軟件啦。即係好彩我都係一個電腦宅嚟嘅。輸入咧都唔係話太高難度。但係啦，始終咧即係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啊！你試用一個 program 咧，你永遠都係啦trial by error 㗎啦，一路試一路改一路學咁樣嘅。而用嗰隻軟件啦，叫做六國大王啦，台灣嘅，已經係相對地最簡單嗰隻啊。但係我輸入佢嘅數據咧，搞咗我差唔多1個月。似每一樣新嘅工具一樣啦，你要熟悉佢咧係需要時間咯，需要實習啦。一個老派嘅道具師同一個用電腦製作嘅道具師，兩個一齊開始嘅話咧，短期內一定係老派嗰個做得快嘅，因為新嗰個咧可能仲要摸索緊嘅軟件，可能唔係好熟。但係啦，長遠嚟講，就會係新嗰個做得快，因為當佢熟習咗佢嗰件道具之後咧，佢輸入得快啲，經過電腦嘅協助，因為電腦一定係快過人㗎嘛。佢咧長遠嚟講咧，佢係會做得快過一個用傳統方法做嘅道具師嘅。3D 機嘅好處就係佢嗰個 precision 好高，佢嗰個精確度咧非常之高嘅。cut 一條直線咧，佢唔會歪嘅，因為佢全部都係嗰啲摩打啊、齒輪啊。你輸入咗3落去，佢唔會同你彈個4出嚟噶嘛，佢係會跟足你嗰個指示去做噶嘛。
咁所以咧佢係會完完全全跟住你嗰啲輸入嗰啲 data 咧嚟到去做嘅，除非你嗰啲嘢扣得唔實啊，或者工藝上即係做得唔好啦，otherwise 咧佢嗰個 precision 咧非常之高嘅。咁啊同埋另一樣嘢咧就係佢唔會攰嘅。咁啊因為電腦咧即係呢啲機咧係唔會攰嘅，佢可以即係只要你有足夠嘅 data feed 入去咧，佢可以不停咁樣運作。咁啊人啊梗係唔得啦，咁啊要食飯、瞓覺、飲水。咁啊喺呢個效率上邊咧，一定會輸俾佢哋嘅。熱塑成嗰方面啦，咁啊啤即係我哋所講即係啤膠啤出嚟啦。咁啊佢 3D 即係呢啲機 3D 機咧用積層去到打印出嚟咧，嗰個 precision 咧一定係高過用人手咯。人手咧根本冇可能模仿嗰個動作咧去啤嗰啲膠嘅。咁啊，一來嗰個噴嘴又熱啦，二來嗰個力度啊，人咧根本冇辦法做到嗰個 precision 嘅控制嘅。咁啊，再講埋 laser cutting 啦。咁啊即係我而家玩滑板嗰啲啊，浪漫堂呢3個字咧，就係呢部機咧 cut 出嚟㗎啦。咁啊，如果要我用人手即係雕呢幾個字出嚟咧，我起碼要雕大半日咁啊！隨時咧就劏到歪嚟歪稱啊！即係劏自己幾刀咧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呢部機咧你俾佢最多都係50分鐘嘅啫，佢就同你好漂亮咁樣雕到出嚟㗎啦。咁同埋要量產嘅話，佢雕10次，咁啊都係50分鐘，成500分鐘嘅啫。咁但係咧，我雕10次咧，我隻手啊基本上廢咗先嘅。咁啊，所以咧喺呢個重複性啊同埋呢個準程度咧，咁啊都係呢啲機咧係比較先進，都係呢啲機咧就比較好嘅。電腦輔助嘅設計，第一個樽頸就係呢個輸入啦，即係個人可能唔熟悉嗰個軟件咧，輸入就可能有錯，又或者係輸入個速度比較慢。咁啊，而電腦輔助另一個弱點咧，就係佢冇人類嗰種靈活性。呢啲 3D 打印咧，佢用嘅物料咧，基本上係有限制嘅。咁啊，即係熱熔嗰啲 PVC 啊，咁啊佢係只係得一隻物料咧，佢就噴唔到木啊，噴唔到金屬嘅。咁所以啦，喺個物料上邊咧係有非常之大嘅限制。咁啊，你知道啦，即係嗰啲 PVC 同木啊、金屬有個特性咧係非常之唔同噶嘛，即係嗰個強度咧就好多時咧係唔足夠噶嘛。咁所以咧呢個會係一個限制嚟嘅。即係雖則啊，你可以即係翻轉頭，即係唔用加法，用減法，好可以用一個即係 CNC machine 咁樣去攞嗰個零件出嚟。咁但係啦，你都仲可以用機攞到，但係金屬嘅話咧，你嗰部機夠唔夠力咧？你可能即係我呢部即係大概1萬蚊港紙嘅機，攞金屬咧，我好懷疑啊！即係我未試過啊，但係我估計咧，佢至多都最多可以攞到鋁片嘅啫。咁啊，如果你要佢攞嗰啲咩銅啊、鐵嘅話咧，我好質疑佢呢個咧根本唔夠力嘅。如果你嗰部攞機唔夠力嘅話，你就可能需要一部10幾萬嘅機嚟到去做㗎咯。嗰個投資咧就並唔係一般我哋呢啲即係小本經營嘅道具師咧就可以負擔㗎。即係雖則話雷射切割嗰個 precision 非常之高咁啊，但係咧有時咧都會有啲即係意想不到嘅嘢出現嘅。見到啊，呢啲白色嗰度咧有啲燒窿嘅情況，呢個咧係我完全估唔到嘅。你嗰啲邊咧燒到窿窿地啊！咁啊呢塊咧係滑板砂紙嚟嘅。咁啊佢上邊嗰啲咧silicon oxide 啊，咁啊我估唔到咧，即係你用 laser 打落去啦，咁佢有少少融化蒸發啦。咁但係咧嗰啲邊咧就窿咗，好似荷包蛋，即係煎蛋荷包蛋窿邊咁變咗啡色。唔係樣樣物料咧都可以用呢啲機咧嚟去做嘅。咁啊有時咧可能會有反效果。所以啦computer aided design 咁啊，包括埋呢啲3D 打印機啦。咁啊對於整道具嚟講咧係有幫助嘅。咁啊對於
嘅技術嚟講咧，就會係有啲新嘅挑戰咯，即係包括咗利用嗰啲 software 嗰啲技術。以我所知咧，即係有人用呢啲電腦設計咧，整咗個可以連動炮塔嘅艦梁，哇，好犀利！咁但係啦，你諗你可以想像下，佢投入喺畫呢個設計圖嗰個時間咧，一定係非常之犀利啊！而佢即係抌咗幾多錢落去呢啲3D 打印機嗰度啦，哇！我都有啲不敢想像啊！咁所以啦，都係嗰樣，即係 cosplay 咧係一件奢侈嘅嘢嚟嘅。咁啊，包括呢啲咁樣嘅即係電腦輔助啊，都係一啲奢侈品嚟㗎啦。咁但係啦，你要自己即係取得一個平衡咯。可能有啲部件你用電腦比較好嘅，但係有啲部件咧，可能你要用手做咧係會比較快或者比較方便嘅。咁啊即係都係嗰樣啦。咁啊電腦輔助嘅設計咧，咁其實都只係另一件工具嚟嘅啫。咁啊最緊要咧都係你有一個良好嘅設計。咁啊善用各種嘅工具嚟到去幫你完成嗰件道具嘅。好，咁啊今次嘅呢個 Computer Aided Design 嘅就係咁多啦，咁啊，下次再見，拜拜。